大家好。我想問下，首先多謝港珠協會會長吳會長啦，請我哋今日有機會咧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啦，咁我想喺開始之前咧，我哋想問下我哋嘅選手們一啲問題先喎。嗱，如果你哋真係覺得學珠心算好開心嘅，你哋舉手先。Yes, very good。好啦，家長們，我又想問下家長，嗱，如果你真心覺得學珠心算係好，你嘅小朋友係好開心嘅，請你舉手。哇，好犀利喎 ！OK， 咁好啦，咁可能大家都想聽下我話阿仔同埋阿女嗰啲嘅資料。阿仔係讀劍橋醫科啦，咁我啱啱咧就喺英國翻嚟嘅，咁我咧就打咗一通電話俾會長同埋俾總教練，就話想感謝佢哋咧，俾一個機會咧我嘅仔啦去學到珠心算同埋我個女。咁講一講少少啦，我仔咧就係喺8歲先學珠心算嘅，咁然後咧佢咧就喺佢堅持咗一路學啦，學到去1級為止，已經係中學㗎啦嗰陣時係。然後佢嘅會考成績啦 ，IGCSE 佢係10A 星嘅，跟住佢 IB 嘅時候咧，佢係43分畢業，45分係滿分啦，43分。咁佢就有香港大學啦、中文大學同埋劍橋大學3間醫學院收咗佢。咁當時佢就揀咗劍橋同埋中大，佢都係以一個優學生嘅身份係優學嘅。咁好啦，我啱啱去英國翻嚟咧，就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咧係第一階段咧就大學畢業，咁佢好開心咁同我講，佢話媽咪，我想話俾你聽一個好消息，佢話我咧係今年係以第1名畢業，咁我好開心，多謝。咁我個女咧都有係學珠心算嘅，咁佢咧會考咧 IGCSE 咧係11個A 星嘅，然後咧佢 A level 咧就係 projected grade 係4個 A 星 ，OK。咁好啦，大家想問下咧，咁同珠心算有咩關係啊？你可能都俾咗好多錢學好多唔同嘅嘢啦，係咪先？咁今日你上到嚟係咪真係 hard sell 㗎咋？咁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唔係嘅，我都係同大家嘅家長一樣咧，係舉手衷心咁樣咧。感謝咧珠心算咧俾到我仔女嘅一啲嘢。咁點解啦？嗱，仔細聽下點解咯。因為咧，我哋可能學個珠心算嘅時候，覺得都係計數啫，係咪啊？加減乘除。但係其實咧，真正嚟講咧，珠心算咧點樣幫到我嘅小朋友咧，就係有幾個重點啊。第一就係佢係一個大腦嘅全方位開發嚟嘅。你哋陪小朋友讀書辛唔辛苦㗎？我見到呢個先生係岌曬頭啊。後邊咧？辛苦嘅舉手啊，媽媽們！唔辛苦嘅舉手啊！唔辛苦嘅舉手啊，唔該。嗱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其實我咧係真係唔辛苦嘅，我係冇陪過我嘅小朋友係溫習嘅，因為佢哋一開始咧就學識咗咧點樣去專注同埋獨立咁去學習，仲有咧佢哋係有超強嘅一個目標感喎。咁同埋咧，最重要係咧，佢哋都係咧有創意。咁好啦，我想講就係咧，未來嘅世界咧，大家咧都會講緊 AI 嚟緊啦。我哋嘅家長們，我哋嘅小朋友們，可能你哋都會好擔心咧 AI 咧點樣去取代好多嘅課程啊，好多嘅工種啊，好多嘅嘢。究竟我有冇工做咧？我嘅仔女有冇工做咧？我哋係唔知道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咧你學咗珠心算，學咗專注力，你嘅小朋友又有獨立嘅思考能力，有目標感嘅時候，我相信咧，你係唔需要為佢哋嘅將來去擔心，因為咧佢哋咧將來一定可以為自己嘅前途咧作出最好嘅選擇。無論佢哋成績係咩嘢都好，或者係咪入劍橋都好啦，將來咧只要你哋咧俾佢哋堅持有韌性咁樣去學習咧。佢哋呢個珠心算咧係一定會幫佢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係咁多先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咧，隨時可以咧通過港珠嚟揾我嘅。多謝大家，唔該晒。